大家好，又係我收市啊！有人問用咩機油比較好啊？嗱，今日我推薦一個你哋有冇見過中文比英文仲要大嘅？嗱，標籤打到滿晒嘅，而且喺呢個蓋上打有摩擦係到0.001，即係等於零摩擦，而且將呢個兩個專利打喺蓋面上。試問下，依家市面上邊款機油夠膽咁樣寫出嚟？嗱，呢台車呢個 3.0T 大機增嘅，佢之前用過好多款機油，佢話感覺上動力都唔夠爽。佢而家我推薦係用呢款機油試一試，睇個動力爽唔爽。咁我哋而家直接加落去。呢款機油係用7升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加晒落去。呢個黃金液體，究竟呢款機油好唔好呢？就唔使我多講啦，自己上網查一查就知道啦。